就會教大家整東坡肉嘅。咁大家呢，點解見我要咁樣錄音呢？因為呢係清晨時分，咁大部分人呢都未起身嘅，咁所以呢，我要好細聲。咁點解我又要咁早起身去整呢個東坡肉呢？因為呢東坡肉呢係需要燜嘅，咁需時大約2個半鐘左右啦。咁但係大部分時間都唔使理佢，咁所以呢，一早起身咁啊開始整啦，咁整跟住就可以翻去瞓覺噶啦。我都好眼瞓。嗱，好，材料方面呢，有5花腩啦、葱、冰糖，呢個係米酒嚟嘅。咁其實可以用黃酒，跟住我老豆話啤酒都得。咁但係我今次係用咗米酒，跟住同埋呢個薄鹽嘅醬油。咁薄鹽醬油呢，咁就可以令到嗰個味道冇咁鹹。咁如果唔想用薄鹽醬油呢，可以用翻普通嘅生抽再加老抽咁樣嘅。好，咁我哋依家開始整啦。OK，咁我哋依家可以開始啦。咁首先呢，嗱，其實呢，我呢會喺屋企嘅時候呢，就用晒呢啲密實袋呢，咁啊包好晒啲嘢嘅。咁又可以切定先啦。咁然之後呢，一嚟到呢，好方便呢，咁啊即刻用啦。咁首先呢，就會擺呢個葱落去先嘅。係，如果呢用鑄鐵鍋整嘅話呢，或者砂鍋嘅話呢，咁就可以令到佢燜得特別腍嘅。好，咁呢啲葱呢鋪個底之後呢，咁就可以擺呢個五花腩啦。咁整齊鋪喺底先。好，然之後呢，當你鋪好晒啲五花腩喺個底度先啦，跟住呢，就可以加呢個白酒。咁白酒同埋薄鹽醬油嘅份量呢，大約係5:4，即係呢白酒呢就要多少少。咁大家呢見到呢，浸到啲五花腩嘅一半，咁就差唔多噶啦。咁因為呢，我屋企已經預備定，咁所以呢，量好咁樣出嚟，咁啊啱啱好嘅。然之後呢，就落呢個薄鹽醬油。咁其實呢，要落完米酒同埋薄鹽醬油之後呢，啱啱好係喺個五花腩頂。咁就 OK 啦。然之後呢，最後呢，就落冰糖。咁冰糖呢，咁就盡量剝細啲，咁然之後鋪喺面。好，然之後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開火啦。咁呢，記住用酒精爐。點解呢？因為呢，酒精爐呢，佢嗰個消耗呢比較慢。咁然之後呢，同埋可以用極微火咁樣去整呢個去慢慢去燜佢。咁如果用其他爐嘅話呢，就會太大火。好啦，咁啊講到秘密嚟俾大家知，唔係講埋呢個先。咁然之後呢，首先用大火，咁令到佢滾。咁滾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冚蓋，然之後用極微火咁樣去燜佢嘅。咁然之後呢，總時間呢，就大概係燜2個半鐘左右啦。咁然之後呢，講個秘密俾大家知，每半個鐘熄佢火一次，然之後呢，等到個煲凍得咁上下，再開翻火。呢個動作做3次，咁樣呢，嗰個東坡肉呢就會好腍噶啦。同埋冰糖，冰糖嘅份量呢，大家按照自己嘅喜好去加啦。咁我就會加甜少少嘅，因為我係中意甜啲嘅。好嗱，見到呢已經開始好快呢，有起色啦。嗱，咁呢我就試過呢，用呢一個火力，咁喺屋企煲咗2個半鐘，其實啲酒精呢都仲有三分一剩嘅，咁所以呢，其實 OK 嘅。好啦，差唔多滾啦。咁然之後呢個時候呢，講多個秘密俾大家知，就係呢，揾個石頭翻嚟先。
揾個石頭翻嚟有咩用呢？就係呢，可以擲住個煲蓋，咁呢，等佢呢嗰個漏氣位呢比較少，咁然之後呢，咁佢個水分呢就冇咁易去流失啦。咁水分冇咁易流失都係一個燜呢個東坡肉嘅重點嚟。我見佢差唔多水真係滾啦，咁我就可以收晒火，然之後就開始計時，咁就2個半鐘。咁中意唔喐佢都得嘅，但係呢就會冇咁腍咯。咁啊，大家自己要好食，咁就麻煩啲噶啦。好，依家開始，咁啊等2個半鐘啦。嗱，當時間夠，但係呢仲好水淋淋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呢開大火啦，掀開個蓋，等佢呢慢慢收水嘅。咁其實呢，依家呢就已經好腍噶啦。好，希望大家可以享受依味餸啦〜